CCTV 認到我咩？呢條友心思好細密，冇可能係夥計嚟。我要去馮偉滔屋企，我係重案組沙展杜海濱。出到重案組，我太太唔係出咗咩事啊嘛？今日嚟係想了解下你太太失蹤嘅情況。嗱，唐樓冇升降機啦，咁成棟樓我哋喺附近嘅 CCTV 咧，一歲大女呢一個咧就較低位嘅追行張瑞蓮。夜叉佢尋日揾我喎，問你老豆條數點啊？你咪搞我老豆啊！咁你就搞馮偉滔老婆啊？你搞馮偉滔老婆啊？
乜都燒晒，剩翻隻鞋。不過應該 check 到個 size 嘅。首映啊，縮窄範圍，等燒車時間出咗之後，淨係查燒車之後翻環頭報道嘅伙計，要埋 DNA 樣本。似唔似啊？點解有呢張相嘅？人皮面具嚟㗎，呢條友心思好細密，連我哋警隊查案嘅習慣都知，冇可能係伙計嚟。醫院同埋診所都冇將傷者求診，即係話呢條友仔一係就瓜咗，一係就着咗甲，唔出奇。既然佢咁夠薑搶警槍，我懷疑佢着嗰件甲都係我哋警方嘅裝備。而家查緊，我哋有冇唔見咗避彈衣？send 咗過嚟啦。喺2個月前有衝鋒車唔見咗避彈衣，最後就唔知道點解唔見咗，而當時當值嘅就係呢幾個人。有大日安，大日安，本來我已經排除咗佢喺嫌疑名單之外，因為馮偉滔出事之前，我見佢坐車返警署防範，我甚至可以做佢不在場嘅證人。但係找換店單嘢，無論身高、右手揸槍都完全吻合，都唔係冇可疑。喂，如果3單嘢係同一個人做，如果唔係同一個人做咧，我意思係可能係幾個人。喂，如果幾個人都係伙計，咁就大劑啦。叫科技組同事幫下手，分析下呢2個人嘅身形係咪同一個人。收到。我要去馮偉滔屋企。係咪呢件衫啊？唔該，伯母。係呢件啊？唔怪得我哋一直都揾唔到呢個章啦，原來係單車隊制服，根本出邊冇得買嘅。係咪揾到兇手啦？就快㗎啦，伯母。佢點咗我上㗎，佢一醒，我着草都着唔切啊！你喺醫院日日見佢，幫我懟冧佢啊！總之我同你講，佢醒咗要死，唔醒都要死，有咩分別啊？林林唔係我殺嘅。林林啊，係咪你個 Auntie 啊？唔係真係賴嘢啊！佢哋2個啊，喺日本瞓埋同一間房啊！兩父女瞓埋一間房有乜問題咧？人哋2父女瞓埋同一間房就冇問題，你2父女瞓埋同一間房，咪搞天光咯！黐線㗎，黐線㗎你！嗱，唐樓冇升降機啦，咁成棟樓我哋喺附近嘅 CCTV 咧，就係最大嘅女嬰。呢一個咧就較低位嘅租客張瑞。
公安組，我哋約咗方教授。哦，你哋嚟咗啊？請入嚟啊 Professor，係，唔好意思喎，地方選擇啊。我哋企下得㗎啦。OK。咦？個篋輕咗咁多嘅？哦，係啊，嗰啲嘢咧，我擺晒喺工作室啫嘛。係咧，你哋大家想飲啲咩咁啊？唔使客氣，你 Professor，我哋問完走㗎啦。 OK。方教授，想請問你太太失蹤前一日，你去過咩地方做過啲咩嘢？都係如常工作翻工啦，上堂，放咗工就翻屋企食飯咁咯。咁太太咧，知唔知佢去咗邊做過啲咩嘢？呢場我真係唔知喎。佢會唔會有啲經常去嘅地方啊？例如啲興趣或者消遣咁樣？佢中意炒樓。你同太太經濟狀況係點㗎？例如有冇欠債？我哋冇爭人錢嘅。有冇物業係共同持有定係分開持有？我哋有4個物業，都係聯名嘅。有冇買保險？受益人係邊個？我哋都有買保險，受益人都係我哋一對仔女。太太有冇得罪人啊？咁好難講㗎喎。咁人同人相處，少不免都有啲摩擦嘅。又或者換個講法啦，佢有冇試過俾人恐嚇或者勒索？咁冇。今次你對太太嘅失蹤有咩睇法？其實佢都試過咧，一唔開心就粒聲唔出咁走咗去㗎。所以我估佢今次都應該係咁嘅啫。不過 Irene 咧就即係我個女啦。咁我見到佢好擔心，話要報警，我唔想逆佢意啫。你太太阿頭，你呢度啊？終於唔使再諗，聽日應該點算啊？阿頭啊，太 Sir 話有單新 case 要你接手。呢度苦，喂雞骨俾我條狗仔。咩意思啊 I'm not asking. This is an order. 嗱，唐樓冇升降機啦，咁成棟樓我哋喺附近嘅咧 CCTV 咧，一歲大女呢一個咧，通常咧就較低位嘅租客張瑞蓮。幫立人已經認晒罪，我認為可以告佢謀殺。佢夠膽報警嘅咧嚇？係佢個女報嘅，佢邊度咁阻止啊？唔驚露出馬腳啊？咁佢明知我哋一定會將嗰啲失蹤人士嘅親人列為重點調查對象㗎啦，所以佢咪要諗辦法處理條屍體。所以佢就趁工場裝修，咁就將條屍裝落個木箱度，咁就成批大型垃圾搬晒堆填區，咁就神不知鬼不覺。但係點解要整3個木箱咁得意？嗱，無論如何咧，佢都要買木料翻嚟整木箱，因為佢知道我哋警方一定會揾佢翻嚟協助調查，所以佢一定要揾個合理嘅解釋。但係佢同我哋交代，只係1套木料擺在工場，但係另外嗰2套冇話過俾我哋知。
所以佢可以好穩陣咁樣暫時處理好個屍體先。哇！好彩你班友仔做嘢夠仔細嚇，唔係分分鐘俾佢呃到。多謝晒喎。其實而家即係成年人咧，都好需要屋企人關心嘅。你話如果佢哋屋企人一早發覺佢哋情緒有問題，同佢哋疏通下、處理下，咁就唔會發展到今時今日嘅家庭慘劇。係啊，其實而家好多人有情緒病都唔知嘅，到知道嘅時候已經太遲。做嘢先。喂，你有冇㗎？有冇咩情緒病啊？我大吉利試過你嘅，我擔心你有嘅。我有第一個對冧你。你 OK 嘛？諗翻轉頭，爹哋成日都壓抑自己，媽咪就成日抱怨身邊所有人。媽咪有情緒病，我哋其實都好關心佢。但其實有陣時我哋做仔女做得唔夠好。咁你唔可以咁諗噶喎，冇人會知道件事會搞成咁噶。你唔可以怪你自己嘅。你而家應該咧好好照顧自己。點解我唔可以關心多啲佢哋啫？我淨係識喺度埋怨。當然啦，走咗嘅人唔知道我哋有幾愛佢哋，但係你而家做 professor 啊嘛，同佢表達你愛佢咯，關心佢咯，唔遲㗎。你講得啱，我而家應該要做可以做到嘅嘢，就係全力幫爹哋打贏你個官司。老婆，下個禮拜攞唔攞到假？做咩啊？冇啊，我覺得好耐冇去探阿爸啦。做咩突然間咁有心啊？你唔嫌棄佢啦？我冇嫌棄過佢。你冇？唔通我有啊？係我送佢去老人院噶嘛？係嘛？你唔好咁講。我不過見而家有機會嘅，咪多啲陪下佢咯。咁不如接埋佢翻嚟一齊住啦。喂，咁又唔得，邊有咁多時間照顧佢？點啊？喂，頭啊，警署出邊發生命案，需要你即刻翻嚟。OK，我即刻翻做嘢。Ben Sir，阿頭，咩情況？男性死者30出頭，係個的士司機經過發現嘅。救護到咗嘅時候，已經證實當場死亡。阿頭，死者係馬少東。佢身上有多處刀傷，法醫初步判斷死亡時間有4小時，死因係失血過多。呢個位都唔係咁容易發現㗎，一個的士司機懶得去公廁，行入呢度諗住解決，所以就發現死者。手機啊仲未揾到，但喺佢身上咧揾到幾包懷疑嘅毒品，似係可樂。附近嘅 CCTV 做咗嘢未？公子峰同埋靚爆鏡執緊，擺附近嘅車，攞晒啲車鏡翻去。收到。Sir。多得孫，啱啱送嚟你嗰邊嗰個死者咧，麻煩你幫我做咗先，唔好等聽日啊，因為我要盡快知道死亡時間同埋個死因。係現場嗰個 MO 係講咗4個鐘頭失血過多而死。我點都要等你睇下有咩發現先至靠得住㗎，我哋先知點樣做嘢啊嘛。唔該晒，盡快啊！阿頭啊，我哋見到馬小東遇襲之前坐嗰個的士，佢經過我哋差館門口，佢慢過車，跟住又駛翻走喎。阿頭，我都揾到刀手坐嗰架白色私家車，
喺做嘢之前係一直吊住馬少東未？有車牌就即刻聯絡佢坐嗰架的士嘅司機，同埋兜手架車嘅車主。我已經聯絡咗，仲未有回覆。阿頭啊，佢會唔會係想嚟揾你啊？呢單嘢你唔使再跟，重案一 Peter 跟。咩意思啊？唔識聽中文。I'm not asking. This is an order. 跟入嚟。黐 Q 線。快咗！點解要俾重案一跟啊？我同班大哥食緊燒佢都篤翻，就係要制止你，唔俾你跟落去。早排小東先嚟揾我，依家就死喺隔離街啊！可能同我個妹單案有關，我跟翻有咩問題啊？咪就係因為同你個妹有關咯。你只可以協助調查，唔係負責調查。搞清楚你自己嘅身份同埋位置。我個身份係重案組沙子，我負責呢單 case， 我係一個警察。你知道自己係個警察就好，你應該知道自己有乜嘢可以做，有乜嘢唔應該做。我頂你個肺！同佢傾過偈，佢哋揾到個的士司機啦，查到馬少東尋晚嚟我哋環頭之前呢，由大埔一個吸場出發嘅，驗到佢係冇吸毒嘅，喺佢身上揾到個毒品，懷疑係做毒品速遞收到訂單送外賣，所以有理由懷疑可能係因為毒品交易出咗問題，最終斷。開車啊！重案一仲掌握到嗰兩個刀手嘅資料，進一步調查緊佢哋身份。點解你咁關心呢單 case？我始終認為馬少東應該真係想嚟揾你。嗱，佢係大埔出發㗎嘛，咁如果佢真係驚被追殺，想報警求助，沿途有好多警署佢可以入去嘅，冇必要專登兜路想嚟我哋環頭。如果佢真係嚟揾我嘅，一定同我妹單案有關。阿頭啊，大 Sir 話有單新 case 要你接手啊？咩料啊？聽講話有人食人肉。